總價29.8萬咧就可以買到呢套56方嘅一房一廳啦。望翻咁嘅景色，前邊完全冇遮擋嘅，退休度假有翻咁嘅風景，靚到不得了啊！咁入翻嚟嘅咧，呢套56方咧做到一房一廳嘅，首先咧會做埋一個 open kitchen 俾到你啦。咁對面咧就係我哋一個洗手間，50路方嘅一個洗手間，大家可以見到空間真係非常之大嘅。咁隔離咧就係佢嘅主人房啦，主人房嘅光線方面咧都係非常之好啦。不單止咧，佢1.8米嘅床一樣可以做到3邊落床位嘅。咁呢個樓盤一直咁受關注嘅原因啦，不單止係佢平啦，而且佢嘅交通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咁如果往返香港嘅話，呢度去到我哋一個港珠澳大橋咧，講緊揸車過去20零分鐘就可以到㗎啦。3甲醫院咧就喺屋苑隔離嘅，住喺呢度退休度假，有咩頭暈身慶過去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中山三鄉出咗名嘅溫泉咧，呢度行路過去啊，10分鐘嘅時間就可以到啦。中意浸溫泉嘅街坊咧，買呢度係相當之舒服啦。咁住喺呢度咧，啲生活配套方面咧都係 OK 嘅。隔離咧就有我哋嘅商店啦，有我哋新鮮超市啦，完全滿足到你生活嘅一啲日常所需啦。咁如果對呢套單位有興趣嘅街坊咧，可以 WhatsApp 翻 Kyo 可以發多啲相關嘅資料，或者免費帶你嚟到實地嚟睇樓都冇問題嘅。咁今日嘅分享咧就到呢度啦，我哋下一期再見啦，拜拜。